好，我哋大家誠心祈禱。親愛嘅主耶穌基督，多謝你嘅心恩。我哋今日咧係以賽亞書第40章，係完全嘅好多嘅金句，係你對我哋嘅啟示，亦都係你對我哋嘅命令。願意你帶俾我哋安慰。主耶穌基督多謝你，因為當中咧好多嘅典故，亦都在新約嘅當中咧直接係引用嘅。我哋非常之感恩。因為咧就以賽亞書40章嗰度所講嗰啲都係適合我哋嘅。因為我哋咧為主作工咧都有疲累，但係咧你教導我哋咧就如鷹展翅上騰咧，係可以咧再次恢復翻體力嘅。亦都感恩啦。因為我今天早上咧同恩福同家庭教會嗰啲食飯嘅時候咧，同我哋講佢哋鷹嗰個咧亦都喺度啦，佢都係當中咧。陳耀堂牧師亦都喺當中。我哋今日好多大牧師都係我哋坐埋一齊啦，都感謝主嘅。咁所以咧就感謝主，求主嚟到引領，俾到我哋咧係能夠彼此嚟係勉勵，一同為主作更大嘅侍奉。喺呢度咧亦都係為着咧上主你嘅恩待咧，我哋感恩嘅。好感謝主，因為其實咧我哋侍奉嗰一班咧都係好熟噶啦。次次都係咧見到嗰一班咁，所以願意上主嚟興起咧更多年輕啲嘅牧者咧，係可以慢慢咧拍住上咧，可以咧就係咧都係需要咧薪火相傳嘅共證主恩嘅。感謝主你嘅恩典，又求你嚟到保守我哋，在我哋咧謙卑認罪嘅當中，求你嚟到引導我哋喺而家咧啱啱咧 BC 論壇，其實咧啱啱亦都係國內啦，有石安教會有咩嗰啲咧，北京嗰邊咧秋雨嗰啲好多教會咧都係啱啱咧 BC 論壇，我啱啱咧為佢哋開會領禱完啦，咁我感謝主啦，求主繼續嚟到恩待，無論教會在哪裏咧，都係得咗上帝你嘅使用，拯救更多嘅靈魂咧，唔好咧落到陰間，而係咧唔單止拉翻出嚟，而且咧係可以咧成為上帝你嘅僕人婢女，一同作更大嘅侍奉。主多謝你，因為你在個當中咧，井旁嘅婦人咧，性工作者都可以咧為主成為傳道。亦都格拉森嗰度咧，精神病人咧亦都可以咧成為一個好有能力嘅傳道。到就係大賊嗰個咧，咁咧就係巴拉巴啦，咁亦都係咧為主嘅緣故咧，係成為咧傳道人，感謝主嘅。所以我哋咧唔需要太過擔心，願意上主嚟到使用咧普天下嘅，只要願意為你使用嘅牧者咧，都係咧得着你嘅祝福。主多謝你嘅恩典主有求你嚟到係保守我哋有個好身體，為的是咧就同心合意興旺福音，興旺教會，將榮耀歸俾你。主求你嚟到加快咧嚟緊嘅弟兄姊妹嘅腳步，一同嘅在你話語當中咧彼此嚟到建立，一同嘅為主作更大嘅侍奉，將榮耀歸俾你。有望咁樣交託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們。今日有啲特別因為咧就係我上晝同咧啱啱咧就其實未完嘅嗰個咧就係查經BC 論壇咧，啱啱都係屬於咧就係中國咧嘅家庭教會嗰一脈咁我而家我兩脈咧我都有幫手㗎咁大家都知道啦。三字教會就我上次翻去開會咧，我就直接咧就係officially 我喺嗰邊開會㗎。咁但係家庭教會咧今日咧就上晝咧就恩福咁頭先 BC 論壇咧亦都係請我咧就幫手，咁都好感謝。其實我就兩邊咧就見到家庭教會嗰啲咧，我就鼓勵佢哋咧就話我哋即係三字教會咧都一同努力。咁見到三字教會嗰啲咧都係咧鼓勵佢哋咧一同為主作工嘅咁所以咧就係相當感恩。好，今日咧就開始呢個咧，其實好多咧，我只要一段一段咁樣解就得啦。因為咧呢個大家都好熟噶。以賽亞書第40章咧可以金章即係 Golden 點解咧？因為當中咧好多段係帶入直接咧喺新約嘅當中咧係引用嘅咁我哋請阿 David 好嘛，同我哋讀一讀，跟住我咧慢慢嚟到同大家分享。阿咩？David 開咪啊！你們的上帝說：你們要安慰我的百姓，要對耶路撒冷說安慰的話，又向他宣告說：他爭戰的日子已滿了，他的罪孽赦免了，他為自己的一切罪從耶和華手中加倍受罰。有人聲喊着說：在曠野預備耶和華的路，在沙漠地修平我們上帝的道。
一切山洼都要填滿，大小山崗都要削平，高高低低的要改為平坦，崎崎嶇嶇的必成為平原。耶和華的榮耀必然顯現，凡有血氣的必一同看見，因為這是耶和華親口說的。有人聲說：你喊叫吧。有一個說：我喊叫什麼呢？說：凡有血氣的盡都如草，他的美容都像野地的花。草必枯乾，花必凋殘，因為耶和華的氣吹在其上。百姓誠然是草，草必枯乾，花必凋殘，唯有我們上帝的話必永遠立定。報好信息給錫安的啊，你要登高山；報好信息給耶路撒冷的啊，你要極力揚聲。揚聲不要懼怕，對猶大的城邑說：看啊，你們的上帝主耶和華必像大能者臨到，他的膀臂必為他掌權，他的賞賜在他那裏，他的報應在他面前。他必像牧人牧養自己的羊群，用膀臂聚集羊羔，抱在懷中，慢慢引導那乳養小羊的。誰曾用手心量諸水，用手虎口量蒼天，用星斗盛大的塵土，用平稱山嶺，用天平岡嶺呢？誰曾測度耶和華的心，或作他的謀士指教他呢？他與誰相議？誰教導他？誰將公平的路指示他？又將知識教訓他？將通達的道指教他呢？看啊，萬民都像水桶的一滴，又算如天平上的微塵。他舉起眾海島，好像極微之物。黎巴嫩的樹林不夠當柴燒，其中的走獸也不夠作燔祭。萬物在他面前好像虛無，被他看為不及虛無，乃為虛空。你們究竟將誰比上帝？用什麼形象與上帝比較呢？偶像是匠人鑄造，銀匠用金包裹，為他鑄造銀鏈。窮乏獻不起這樣供物的，就揀選不能毀壞朽壞的樹木，為自己尋找巧匠，立起不能搖動的偶像。你們豈不曾知道嗎？你們豈不曾聽見嗎？從起初豈沒有人告訴你們嗎？自從立地的根基，你們豈沒有明白嗎？上帝坐在地球大圈之上，地上的居民好像蝗蟲，他鋪張穹蒼如幔子，展開諸天如可住的帳棚。他使君王歸於虛無，使地上的審判官成為虛空。他們是剛才栽上，剛才種上，根也剛才扎在地裏。他一吹在其上，便都枯乾。旋風將他們吹去，像碎秸一樣。那聖者說：你們將誰比我，叫他與我相等呢？你們向上舉目，看誰創造這萬象，按數目領出，他一一稱其名，因他的權能，又因他的大能大力，連一個都不缺。雅各說：雅各啊，你為何說
我的道路向耶和華隱藏。以色列啊，你為何言我的冤屈上帝並不查問？你豈不曾知道嗎？你豈不曾聽見嗎？永在的上帝耶和華，創造地極的主，並不疲乏，也不困倦。他的智慧無法測度，疲乏的他賜能力，軟弱的他加力量。就是少年人也要疲乏困倦，強壯的也必全然跌倒。但那等候耶和華的必重新得力，他們必如鷹展翅上騰，他們奔跑卻不困倦，行走卻不疲乏。阿們。的確感恩啊！呢個呢就係金章啊！即係等於呢，我哋詩篇呢，就23篇咁啊，金又係金詩啦，係嘛？150篇又係金詩啦，第一篇又係金詩啦。咁以賽亞書呢，呢一度呢，第40章呢就係金章嚟㗎，成章都係 very good 嘅。嗱咁呢度呢，成段我哋睇到啦，點樣講你們的上帝啊？個先知呢，其實呢，喺嗰個地方，即係等於呢。牧師或者咩嘅時候呢，就係、是、喺台上面幫人洗禮嗰時呢，就係、是、呢，就稍微呢，就係獨立咗噶啦，就唔係喺當中噶啦，咁所以有好多人話嘅牧師咁你有牧師譬如呢，佢後來犯咗罪咁到底嗰個洗禮佢個證婚嗰啲有冇影響呢？冇嘅，冇影響㗎，因為嗰刻呢，佢代表咗上帝去做嗰啲嗰樣嘢呢，之後呢。就算佢行為有跌倒有咩之後，但係佢嗰個禮呢係成就嘅，所以咧呢度一開始講呢，你們的上帝呢，即係話呢，呢個立約嘅群體呢，同上帝嘅交就同上帝一樣嘅，即係等於呢，我再講啦，如果將來呢，有啲咩嘅牧師有跌倒，我哋知道而家好多名目啦，可能佢哋出名壓力大啦，咁就婚姻又跌倒又有貪污啊，咩都有嘅。但係嗰個時候呢，咁佢哋之前俾佢洗禮嗰啲呢，唔使擔心嘅，俾佢幫你結婚嗰啲唔使擔心啦，牧師咁佢都跌倒，係咪我嗰個禮呢就係冇用？唔係，嗰一刻呢，佢特別去私餐嘅時候呢，佢代表咗主耶穌基督呢，咁佢個聖餐係有效啊，結婚有效啊，佢嗰啲有效啦，咁所以呢，所以呢，你們的上帝係嗰個先知呢，好多地方呢都會用呢個嘅手法講你們的上帝。咁先知咧就係超然咗嘅嗰個意思咯。你哋要受安慰係嘛？所以我哋知道咧喺呢個嘅傳統嘅當中，係安慰係咩咧？係又睇翻咧，因為咧就大家跟住我睇以賽亞書都知道跳嚟跳去㗎。講到好嘢嘅時候，講到一陣間講到上帝嘅時候，一講上帝係點啊？有創造咧，講到咩啊？講到同偶像嘅對比咯，係嘛？一講晒㗎啦，講幾個鐘頭講唔完㗎啦，講到上帝嘅權能啊嘛。咁一講到咧呢一度嘅時候咧，受安慰咧，咁肯定咧就係幾時啊？被擄完㗎啦。講到被擄完咗之後咧，佢哋有希望回歸嘅時候啦。所以睇到安慰嘅説話咧，就係咧就被擄完咗㗎啦。咁所以我哋咧講到被擄嘅完咗之後咧。咁邊個將呢個好消息呢，就講俾耶路撒冷嗰啲嘅人講俾嗰啲呢，就係嗰啲呢個混血兒啊，因為當時呢，就好多撒迦利亞嗰啲嘅婦女咁，因為佢哋等個好消息啦嘛，嗰啲貴胄被捉咗去巴比倫，被捉咗去遠方嘅時候，咁幾時先至翻嚟呢？等咗好耐啦，有啲都嫁咗俾啲本地嗰啲人，嫁咗俾唔同信仰嘅人，咁希望喺邊度呢？哎呀！上帝嘅刑罰以色列，刑罰錫安呢，佢嗰個刑期已經過咗啦，所以呢，就係呢安慰嗰個百姓，就呢一樣嘢咯，安慰百姓啦，同佢講咩呢？宣告日子咩啊？你受罰嗰個日子呢，就已經啦，所以你以賽亞書你第40章睇唔明呢，你成個新約呢，都唔使點樣睇㗎啦，你都睇唔明㗎啦。但係如果你明咗以賽亞書第40章呢個金章呢，咁你成個新約呢，耶穌基督嘅福音一樣你就會明㗎啦。咁所以我哋知道呢，第一樣嘢呢，所以呢就係喺邊度講呢？係講到呢，就係我哋嗰個呢穿上嗰個軍裝，其中一樣嘢，牧師成日祈禱，我哋大家成日祈禱嘅時候呢，我哋傳福音嘅鞋係咩嘅鞋啊？平安。
係啦，係咪仲係秘魯啊？係咪爭戰啊？唔唔係咩啊？一定係平安嘅鞋嚟㗎，所以咧一定要知道呢個傳統㗎。咁所以嗱咁咧就阿 Cynthia 喺度啦。Cynthia 咧就嗰次有次咧就因為我哋唔係個個都揀呢啲咧英文歌咁咪揀呢首歌啦。Go Tales on the Mountain 係嘛？我哋成日Mountain over the hills 呢個咩啊？個傳統就係咩咧？就係講呢咁睇到啊，第9節咯。你登高山舉目咁樣到咗新約嘅時候咧，呢一個報好信息，呢個福音咧就變咗咩啊？一變噶咯，你仲舊約你死噶咯，變咗咩啊？新約耶穌都饒恕罪人嘅福音，福音書，福音係啦轉啊！如果你轉唔切係點啊？你咪安息日聚會咯，你咪仲係食嗎哪咯，食嗎哪。摩西約翰福音書講摩西食嗎哪，以色列食嗎哪，仍然死了4個字。唔係佢原文也是死了，也是死了。係啦，冇錯。你點掂啊？你明唔明啊？如果你睇舊約，你唔睇到新約嘅時候咧，你就也是死了啦。係我只係屬靈方面啊嘛，係嘛？嗱，一陣間講到兩個戲，一個戲咧就係你睇舊約咧，唔識得有新約嘅 Holy Spirit。Holy Spirit 嗰個戲係咩啊？做人嘅時候就將咩啊？靈Holy Spirit 出入人嘅面孔當中有咩啊？靈氣，人就靈氣係啦，上帝審判嘅氣、懲罰嘅氣一吹嘅時候就會咩啊？會要枯萎枯乾咯，明唔明啊？所以你唔識得分咧，你死咗啦，係咪？嗱，我哋講敲嘅時候咧，上帝動工係咩啊？發酵好嘢，但係咧撒都該黨嘅人唔信耶穌復活啊，嗰啲係點啊？一粒老鼠屎係點啊？毀壞一煲湯，所以你要小心咩啊？撒都該人係啦，你話就係講發酵咁，你唔知道邊一樣，你咪死咯，係咪？嗱，氣係啦，今日所講嘅氣咧。如果係咧，上帝懲罰、上帝審判嘅氣一吹過嚟就會咩啊？枯萎枯乾、凋謝。你用嗰啲字就啱啦。但係上帝嘅靈氣一嚟嘅時候點啊 ？refresh 新鮮啊，又恢復啊，有生命啊，咁你一定要分咯，係嘛？如果你唔識分咧，就唔得嘅。好嘛，David 再去翻嗰個睇翻少少經文啊，我哋睇住。過咗你清楚。係啦，整翻個經文，我繼續講少少經文。冇事。嗱，所以我哋咧有冇發覺啊？你睇舊約咧要好熟，但係你熟得嚟咧，你要睇翻新約點樣嚟到係用咯。係啦，嗱，所以咧一定咧就知道啦。嗱，第一個典故咧就係咧，一講到鞋係點啊？報佳音啊，喜樂平安嘅。所以咧兵器嘅當中咧，我哋乜嘢嘅鞋咧就最平安嘅咧，主宰最好嘅咧，和平嘅咧。就係報佳音啦，報佳音去到邊度啊？要地極係啦，去到地極噶啦，朋友一定要知呢個。第二咧，就呢一個嘅報好信息，上帝饒恕咗人嘅時候，因為邊個啊？耶穌基督將身體獻上，活祭，係一個咧就係一個咧贖罪祭。咁所以咧呢個好信息係咩啊？我哋叫做咩啊 ？Good news。係咁就呢個好信息咯，咁啊 Go Tell on the Mountain 啦，就係第9節嗰度啦，係啦，所以呢兩個咧，第一節2節咧就搭去邊度啊？就到咗第9節嗰度噶啦，就要夾埋一齊啦，就係不要懼怕啦，點解啊？你哋嘅上帝啦嘛，上帝係翻你哋噶嘛，本來就係唔係啊？犯咗罪，上帝點啊？認唔認啊？唔認啊，唔係神嘅兒女，因為犯罪你聖潔上帝嘛，而家係咩啊？你們的上帝嘛，所以一提睇你們的上帝，即係認翻上帝啊！我哋神嘅關係係咩啊？得以恢復啊！舊約咧就犯完罪之後咧，救咗日子到咧就恢復翻。新約靠咩啊？主耶穌基督寶血啊，咪得咗咯，係嘛？咁第三個概念係咩啊？上帝已經悅納人嘅咩啊？禧年啊！呢三個概念啦，咁啊當然你話要讀神學，慢慢先至逐個去了解多啲啦。但係起碼3樣嘢係嘛？平安嘅鞋，第二咧就係咧Good news，Go Tell on the Mountain，第三係咩啊？上帝悅納人嘅禧年啊！悅納人嘅禧年就係點啊？O 唔 OK 啊 OK， 真係 OK 啦。咁所以而家咧有啲咧就咩禧年啊，又安息年啊，跟住咧就咩啊？可以咩啊？上帝嘅平安臨到，咁仲使唔使做啊？唔使係點啊？唔用。我咁啊，但你嗱，
我哋啲教會細啊，千祈唔好啦。牧師咧，從來都唔好你冇話學習2個禮拜到，係啦2個禮拜到好啦。你話去耶路撒冷去半年，我都想啊。咁個教會點啊？散啊！散硬嘅，千祈唔好啊！有除非你宣道會咩嗰啲咩浸信會嗰啲幾個牧師會即係輪流咁就都唔好咁多。有啲人話乜嘢一年，你千祈唔好信啊！你咁樣行開咗一年咧，就乜都散㗎啦嚇。咁啊嗱，呢個咧就係咧，即係我提啦嗱，唔好放鬆啊嚇！如果你話我咩禧年我乜物啊唔靈修唔咩咁樣整2年你係點啊？懶開就咩啊？就懶咯。啲聚會慣咗啲人啊！咁啊，梗係唔掂啦！嗱，所以呢個咧，上帝係俾我哋嘅禧年，但係咧，千祈唔好濫用啊！好嘛？好，咁咧就講嗱，呢3個概念 O K 噶啦嚇。好，第二啦，第二咧就係今次揾阿 Kitty 下面嗰度咧，阿 David 再拖落去幫我讀咧，係一樣嘅啫。讀咧就係係啦，約翰福音啊 Kitty 啦，今次輪流讀啦，好嘛？約翰所作的見證。見證點解阿 David 嗰度有嚿嘢喺度？sorry， 對唔住，睇唔到。見證記在下邊，猶太人從耶路撒冷差祭司和利未人到約翰那裏，問他說：你是誰？他就明說，並不隱瞞，明說我不是基督。他們又問他說：這樣你是誰呢？是以利亞嗎？他說：我不是。是那先知嗎？他回答說：不是。於是他們說：你到底是誰？叫我們好回覆差我們來的人。你自己說你是誰？他說：我就是那在曠野有人聲喊着說：修直主的道路，正如先知以賽亞所說的。阿咩？好，請阿 David 咧就讀後面嗰2段啦。這約翰身穿駱駝毛的衣服，腰束皮帶，吃的是蝗蟲野物。那時耶路撒冷和猶太全地並約旦河一帶地方的人都出去到約翰那裏，承認他們的罪，在約旦河裏受他的洗。好，停嗱，好明顯以利亞嘅裝束係咩啊？穿咩啊？駱駝毛嘅衣服。嗱，我去到歐洲嗰個有啲教會嗰度咧，就睇到佢咧就唔係啊，好似泰山咁樣咧，就駱駝披住，唔係。嗱，所以我哋聖殿幔子嘅時候，你去睇翻我哋張凳，3種顏色有咩啊？有紅色，係嘛？有藍色，有紫色，有紫色，係啦，係咩啊？互相咩啊？編織而成噶嘛，明唔明啊？編織就啱啦。咁啊，駱駝毛嘅衫係咩啊？編織係啦，所以你一去到個地方咧，就係哇！你一睇就係駱駝皮，畫到個泰山咁樣就咩啊？冇讀神學啊！你哋讀神學唔可以咁樣亂畫噶嘛，係毛織衫嘅織出嚟咧，唔係駱駝皮就 good 啦。啊，同埋嗰次啊激死我哋係咪一個德國神學家嗰啲唔知點讀啊？咁咧就去到咧啊，就耶穌基督顯現嗰個地方，哇！有以利亞有摩西，3個邊個堂突咗出嚟啊？以利亞摩西突出嚟，耶穌個粒入去，你要先過邊2關啊？以利亞摩西過律法同埋摩西，先過先知，先至到咗耶穌基督嗰度。嗰2個咧妹仔守住咧就見唔到主人。咁啊神學上面又點啊？不見一人，只見耶穌啦嘛。一個堂裏面入到去當中咧，隔離一個以利亞，一個摩西就 O K 啦。咁耶穌就中間，明唔明啊？就一個堂得噶啦。啊，不見你神學上面，如果你要設計咧，就絕對要咁樣。但係可惜呢一個嘅堂咧，每一年咧，所有去聖地嘅人都會點啊？都去過，佢要去硬噶啦。咁你話係咪呢個上面同埋摩西嗰條銅蛇係點啊？就擺喺嗰度啊！都要剁爛死人骨灰整埋，因為咧就律法嗰啲咁嘅嘢，個個咧就寧願拜蛇，因為本來代表咗醫治啊嘛。世界醫學會咧就攞個標誌嚟咁樣，但係咧意識係啦，到偶像啊，橫財就手啊，咁啊發財，哇！全部呢啲咁嘅嘢又取二奶咁樣去嗰度地方拜，就唔去拜耶和華聖潔嘅主，
偷偷地拜個希望咁樣。所以咧，你話好多嘅嘢咧，我哋讀神學咧，就喺概念上面咧，知道上帝嘅要求。如果你個要求都係分唔到嘅，你咪咧誤人子弟咯，令到好多嘅人咪繼續咧就以為個醫治仍然係食咩啊？嗎哪後本來有㗎，一個人嘅飯有個嗎哪擺個金碗嗰度，聖經冇記載，肯定因為神咧懲罰人，所以嗰啲嗎哪後來點啊？發臭狗冇㗎啦，淨係剩得個咩啊？碗啊！點解咧？因為人本來咧唔發臭嘅，即係拜嗰度，即係人犯罪啦嘛。所以人嘅犯罪咧，令到我哋好多嘅提醒就千祈咧就唔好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就係呢個咧就係咧係以利亞先知咧就着一模一樣嘅，係駱駝毛織嘅衫咧，腰束咧就皮帶。咁如果你係咧係唔係話次一等嘅，即係你少啲嘅先知，普通先知咧。你代表咗你自己要係受苦啊，跟住你就着咩啊？駱駝毛。冇駱駝毛都話淨係以利亞同埋未施約翰用咩啊？自己着麻布粗啊！你冇着啲靚嘅又紫色布嗰啲唔得啊！即係你整咩啊？粗麻布啊，我辛唔辛苦啊？辛苦，身上杯，仲要整啲杯喺上面。係啦，一成身啲咩啊？又吉又鞋啊！所以我哋中國人咧。嗰啲宰相咧，有啲時候咧就要點啊？用咩啊？啲衫用咩啊？係咪絲綢啊？唔係布啊！用布衣就嗰個意思，特登着到咩？所以我哋中國啲幹部啊，你有冇睇到嗰個韓寒酸酸咁樣腳着到有寶拉嗰個咧？但係咧有個着住西裝嗰啲咧，幫佢揸住把遮嗰個咧，咁啊被遮住嗰個係點啊？高官啦，高官，通常都有咩啊？貪污噶啦，係咪即係咁講啦？又貪完就着到自己話我冇錢啊！嗰啲衫又褪色啊、藍色啊、又乜啊、有啲綠啊咁樣殘晒佢哋咪咁咯。中國都係宰相都要點啊？皇帝辦嘢仲犀利去到天壇嗰度咧，中間嗰條路咧規定係邊個行㗎？耶和華行嘅路，見唔到嘅神係個靈啊嘛，咁所以掃得好乾淨嘅。百官嗰度咧，嗰啲嘅路都點啊？啲樹葉都起碼咧就唔好掃得太乾淨啊，靚咗少少咁樣。皇帝嗰度點掃唔掃啊？唔準掃，因為皇帝話我好艱苦啊，乜我去召見上帝咧，哇幾咁辛苦咁樣㗎。佢而家嗰啲唔識啦，中間嗰條路咧就嗰啲人喺度影相啊，咁樣話以前殺頭㗎，皇帝都唔夠膽行留俾上帝行㗎，你要行嗰套去天壇去咁樣嘛，又係唔知咯啲人係嘛所以咧就係呢度講咗咧就係咧呢一個咧。就係咧就以利亞嚟嘅嚇，以利亞嗰一樣噶啦嚇。好，我哋咧就請咧個個都去晒嗰度啦。去到個受洗啦，咁咧請 David 咧就讀埋路加福音嗰度啦。路加福音3章2到6節，亞那和該亞法作大祭司，那時撒加利亞的兒子約翰在曠野裏，上帝的話臨到他就來到約旦河一帶地方，宣講悔改的洗禮，使罪得赦。正如先知以賽亞書所記的話說，在曠野有人聲喊着說，預備主的道，修直他的路，一切山窪都要填滿，大小山崗都要削平，彎彎曲曲的地方要改為正直，高高低低的道路要改為平坦，凡有血氣的都要見上帝的救恩。阿們。阿們。嗱，即係睇翻上面少少，頭先咧就 David 讀咗嗰度啦，讀咗嗰度咧，我哋睇到咧就係路加福音嗰度，咁咧就第3節講到咩啊？頭先佢讀咗嘅啦，係呢度啦，第3節路加福音3章第3節。他來到約旦河一帶地方，咁啊開始悔改啦。再上面啲咧就係咧馬太福音咧，大祭司統治嘅地方係咩啊？我哋通常咧就話咧，你全福音由邊度開始啊？背出嚟。有咩啊？有耶路撒冷，猶大全地，撒瑪利亞，基督嘅地度咧，係嘛？呢度係咯，那時耶路撒冷和猶大咩啊？全地嘅人係啦，邊個大祭司？
你睇睇有冇睇到啊？第下面路加福音我哋講啊，呢個咧就係兩個衰人啦。乜咁兩個啊？你娶我，我嫁你，兩個家族就點啊？輪流做。係啦，聖殿有咩啊？有冇着數啊？梗有啦。哇！嗰隻牛攞嚟嘅時候肥嘅，跟住咧就呢俾隻肥牛我，係啦，俾隻瘦嘅，跟住又盲又瘦，但係嗰隻牛佢話咩啊？呢隻瘦得嚟咩啊？冇疾病啊嘛！你係咪要擺到起碼1個禮拜啊？證明佢冇病啊，先至算得上啊！個個話我行得開咩？我都翻去噶咯喎！我請咗咁耐假，跟住點啊？咪換咯，仲要加錢買隻瘦牛嚟到獻上，肥牛點啊？自己攞拖咗後面啦，攞咗啦，換隻瘦牛就死嗰啲都唔使餵佢噶啦，因為馬上要獻祭啦嘛，就係咁樣咯，係咪？可能望佢話唔係隻眼唔妥喎，你眼你又唔妥，眼又盲，有咩係咁樣㗎？販賣金子啊，乜嘢都有。嗰啲靚嘅金咧，有嗰啲像咧係點啊？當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啊！嗰啲靚金嗰啲挑個皇帝像都乜都得，唔靚嗰啲點啊？你有冇搞錯攞呢啲獻俾上帝換啦？咁樣哇，兌換銀幣，哇嗰啲乜嘢咧就喺嗰度咧，就係專門搞呢啲家族生意。邊兩個把持啊？亞拿和咩啊？大祭司，大祭司個家族。嗱，呢兩個所謂嘅大祭司作大祭司嘅時候，上帝嘅話有冇臨到佢啊？冇。臨到邊個啊？施洗約翰。死開古卷嗰個，邊個先係真正嘅大祭司啊？撒迦利亞嘅兒子係就係咧，撒迦利亞約翰咯，施洗約翰咯，係咪？神嘅話就去咗邊度啊？咪就去嗰度咯。所以成個咧就好清楚咧，以賽亞書咧所講樣嘢咧就係咧，約翰點啊？明講，佢話我唔同你講暗語啊。人哋問你係咪基督，佢點講噶？我唔係啊，我唔係基督啊，係咪嗰位先知啊？係咪耶穌基督嚟講嘅咩？我都唔係，你係咩啊？係咪以利亞？我也不是，我係咩啊？鋪平道路，先鋒咯，係啦，我係邊個咪引用咯？正如咧以賽亞書所講嘅啦嘛，所以直接嚟一模一樣嘅抄嘅咋嚇，因為神嘅即呢個咧就100%係咩啊？就係你唔使講啦，明講啦，我就係嗰個咧曠野死開古卷咧，有人聲喊就算咩啊？預備主嘅道，我做先鋒啊！預備主嘅道，通常係點啊？over my dead body 㗎啦，咩獻身㗎啦，係落被鋼刀斬頭㗎啦，修正他啲路啊，咁易咩？嗰啲豺狼虎啊又多咁啊，最後咩啊？大小山灣填平夠咩啊？曹操打仗嘅時候，華容道走嘅時候，嗰啲兵係點啊？有火嗰啲點啊？講晒啲兵，殺晒啲屍體，咪踩住屍體咪走咗咯。邊個守關啊？關公啊，見到佢嘅時候識得嘅點啊？放唔放啊？放唔放冇咗危啦，不危啦。即係睇《三國演義》係咁睇㗎嘛，係嘛？嗱就係咁樣咯。嗱，所以彎彎曲曲嘅地方要改正，點解啊？如果你個心咧冇正義冇聖潔嘅時候咧，神嘅靈臨到你有冇用啊？冇用噶，我哋教會兩樣嘢啦，一個係咩啊？認罪文，一個咩啊？謙恭謹之文。佢咪就係要修直咯。如果你係唔明白神嘅道咧，就吃喝自己嘅咩啊？罪係啦，所以咧全部都有聖經根據噶嘛。咁啊，上帝嚟嘅時候，一切山洼平咗之後咧，真道嚟到世界，救恩臨到世界，恩典臨到世界。所以第6節係咩啊？凡有血氣嘅就得到咩啊？上帝嘅救恩。上帝嘅救恩就係主耶穌基督咯。咁好清楚噶啦。所以咧就直接咧以賽亞書咧就引用咩啊？所以我又引用咗馬太福音、路加福音、馬可，全部其實一樣嘅。不過咧我就要特別引用咧就係咧路加嗰度講到咧就係呢兩個大祭司嘅時候，哇！神嘅話臨到邊度啊？臨到咧兩個大祭司亞拿和喺邊度洗禮啊？約旦河。就馬太福音講到咧耶路撒冷和咩啊？猶太全地啊，並約旦河一大地方人都要咩啊？對啦，咁個大祭司嘅地範圍啦嘛，明唔明啊？所以就好清楚呢個大祭司，真正嘅大祭司就係咯。以賽亞書預言嗰個由邊個成就啊？耶穌基督。施洗約翰係邊個㗎？撒迦利亞6個月嘅時候，
佢嘅表哥伊麗莎白，係啦，伊麗莎白，呢個做表哥嚇，咁咧耶穌就嚟出世，佢見到瑪利亞點啊？個肚裏面咧就點啊？跳舞踢個肚啊！係啦，因為個主人咧就以後會降生啦。咁呢啲咪咩啊？神蹟清楚到冇得再咩啊？哦 OK， 冇得再清楚。因為約翰講好清楚咩啊？我唔用比喻，我用咩啊？明講啊！明講佢哋點啊？明聽咯，咪明咯。所以你知道咧就好清楚。好，下面阿 David 幫我哋讀咧就係第8嗰隻節咧，佢點解咁緊要？呢個草必枯乾，花必凋殘，唯有我們上帝的話必永遠立定。係啦，咁我諗要阿 John 先掂啦，係嘛？我哋男高音，朝早咧死海古卷嗰度咧，呢一句又點啊？唱出嚟啊，詩歌啊，因為辛唔辛苦啊？梗係辛苦啦，俾你同我話走咗啦，個地方又乾又旱，又少水，喺個石屋嗰度，等於咩啊？焗桑拿，抄咩啊？抄聖經，揾到晒咯。抄得最多係咩啊？敬拜用詩篇啦，跟住最多咩啊？賽亞書係啦，乜嘢都成個聖經差唔多齊晒㗎啦。只有一兩卷嗰啲咧，係啦，嗰啲歷史先知咧就冇喺度，但係全部咧冇喺度，因為點啊？梗係流失咗啦，打仗嘅時候咧，咁人殺咗上嚟。點解後來發覺點解淨係啲老人家守喺嗰個營嘅地方藏埋啲聖經，後生嗰啲去晒邊啊？跟隨耶穌傳福音。係啦，次日見到話上帝的羔羊要除去咩啊？世人的罪，跟住點啊？施洗約翰就將自己嘅門徒點啊？交俾耶穌，拱晒俾耶穌基督咧。初期嘅時候，凡係跟從耶穌嘅10個有8個做咩啊？殉道啊！耶穌基督12個門徒，一個掉咗頸，另一個咩啊？開個門徒約翰佢哋其他全部都點啊？殉道，全部殉道啊！咪係咯，死海古卷咪第一批殉殺道咯。黃花崗72烈士出去之前做咩㗎？祈禱 Bible study， 讀聖經班之後出去祈禱，殉道啊，就係咁咯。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就係咧呢一句咧緊要啦。花必枯乾啦，神嘅氣一吹就花乾啦。俗世嘅嘢你追求嚟有冇用啊？你過咗之後轉眼雲煙啊！physical 嗰啲嘢咧，花草就必枯乾啊，花必凋殘啊！神嘅氣一吹過咧就冇用噶啦。唯有咩啊？唯有上帝的話永遠。所以你咪抄咯，抄得嚟咧就點啊？佢就開心啦嘛，覺得有價值啦嘛。如果你整一個咧冇永恆價值嘅嘢，要你咁曬咁焗住炭嘅燒炭嗰啲嘅爐嘅當中。哇！咁我哋好享受咧，耐不耐？咁冇呢個 facility， 有啲地方去到旅遊咧，即係點啊？浸下 hot tub， 跟住去咩啊？炭房嗰度咧加殼水係咪落嗰啲石度住咁樣焗？但係如果你諗下，如果你下下都咁嘅時候焗到你又唔掂啦，係咪？食嘢又冇乜都好食喎，喺度咁樣捱，哇！唯有神嘅話堅持住咯。咁所以咧就流芳百世，佢哋抄咗嗰啲嘅聖經係點啊？全部相對啊點啊？你對呢卷對嗰卷啊，全部都咩啊？一個字都唔錯，因為佢哋好細心啊嘛，全心全意啊嘛。花會凋殘，草會枯乾，唯有咩啊？上帝嘅話永遠立定，所以你咪抄咯，有價值咯。係啦，所以咧死海古卷咧，群體舞早天早上咧宣告嘅一句嘅話唱埋出嚟啊！揾阿 John 去就最好咧，用呢個意大利美聲學派咁樣一唱咧，喺個山谷有咩啊？回音，有 echo， 佢嗰把聲一出到嚟咧，掂晒啦。使用咪係啊，唔使用咪。不過我哋嗰啲成班一齊嘅，所以嗰啲聲都好大嘅。好嘛，咁咧就再落去啦。咁再讀多次啦 ，David 好嘛？讀我哋啦。嗱，你係啦，我哋再思想下。主耶和華必像大能者臨到。他的膀臂必為他掌權，他的賞賜在哪裏？他的報應在他面前。
他必像牧人牧養自己的羊群，用膀臂聚集羊羔，抱在懷中，慢慢引導那乳養小羊的。誰曾用手心量諸水，用手虎口量蒼天，用星斗盛大地的塵土，用稱山嶺，用天平岡嶺呢？誰曾測度耶和華的心，或作他的謀士指教他呢？他與誰商議，誰教導他？誰將公平的路指示他，又將知識教訓他，將通達的道指教他呢？看啊，萬民都像水桶的一滴，又算如天平上的微塵。他舉起眾海島，好像極微之物。黎巴嫩的樹林不夠當柴燒，其中的走獸也不好像極微之物，係咪？入口不夠作，其中其中的走獸也不夠作燔祭，萬物在他面前好像虛無，被他看為不及虛無，乃為虛空。你們究竟將誰比上帝？用什麼形象與上帝比較呢？阿咩？停喺呢度，我解釋下。嗱，一講到呢，就係三一真神，聖天父創造，神嘅靈運喺水面上面，係代表咗咩啊？謀士策略 ，Holy Spirit Guidance 係嘛？第三就係聖子啦。所以一講到呢，上帝係講咩啊？三樣嘢出晒未啊？出晒嚟啦！創造天地嘅時候呢，神嘅靈就係點啊？運行在水面上面，跟住呢，上帝說有嗰個 word W-O-R-D 呢，嗰個道係咩啊？嗰個命令係咩啊？主耶穌咯，主耶穌。嗱，所以一講到呢耶和華嘅時候，大能者呢，一講到佢點啊？一講到上帝三一真神出晒噶啦，咁啊全部呢，賞賜在邊個啊？有8點講嘅係咩啊？耶和華上帝咯，報應係邊個啊？亦都係耶和華啦，所以唔使諗噶啦。而家就千祈唔好諗住呢，就係你信其他宗教呢，你信印度教、佛教咁你諗住呢，死後呢，去翻嗰度，唔係信咩教都要面對邊個啊？白色大寶座邊個啊？三一真神啊！係啦，千祈冇搞錯啊！冇諗住乜嘢，又你信咩宗教呢？就邊個審理？唔係嘅，所有創造天地只有一位係咩啊？三一真神，聖父、聖子、聖靈係嘛？天地本來呢，就混沌黑暗嘅。上帝嘅靈 Holy Spirit 運行在水面，上帝話說有，說就咩啊？耶穌基督咯，命令咯，命立就立，叫佢停一停，係嘛？咁咪三一真神咯。所以咁咪講到啦，一講到咧，上帝嘅時候，聖子係點啊？係我哋嘅咩啊？牧羊人啊！所以咧有幅畫，咁你睇牧羊人嘅時候咧，咁牧羊人咧。就我哋係羊嘅時候咧，就耶穌基督係點啊？將我哋點啊？抱在懷裏啊！佢嗰個權杖啊，趕豺狼啊，咁所以好多話咧就曲曲地一個權杖抱隻羊咧，就你同我係咩啊？小羊，梗係父懷你嗰隻羊啦，肯定係嗰隻羊啦，明唔明啊？咁啊一睇到呢度咧，我哋知道嗰啲好多話咧就喺呢度啦。就慢慢引導，因為我哋點啊？行快啲點啊？犯罪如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咯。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引導我哋，因為我哋成日好易犯罪噶嘛。引導餵養小羊啦，跟住問彼得你點啊？你都要點啊？餵養牧羊人願意為咩啊？讓翻第10章餵羊捨命係啦。咁所以咧就哇彼得後來喊啊點啊？諗下嘅時候再一幕過落去喂咬佢踢佢嗰個係咩啊？惡嘅羊仔，我搞錯我餵養佢搞我踢我喎，同台吃飯嘅人有人用咩啊？腳踢我，用腳踢我，咁啊喊咯！但係耶穌基督話：你係咪願意咧？咁啊願意係話願意嘅，但係係咯，跟住回頭望，點解嗰個抬出嚟？小子們啊，你們應當彼此相愛。喂，唔係彼得話唔係喎，我講嘅道基本上咧呢個咧就使徒信經。成篇都係噶咯，喂，點解佢講兩句？你們要彼此相愛，人哋話佢講嗰度好過我啊？跟住個心點啊？
唔舒服，跟住再睇下佢咧，人哋抬佢2次，臨尾上天咧就斷氣啦。佢自己點啊？倒釘十架，俾人哋紮住啊，係嘛？帶佢唔願意去嘅地方啊，受審啊，倒釘十字架，跟住點啊？這人如何？耶穌點講啊？與你何關？如何？與你何干？再問你，你記唔記得㗎？你得人如咩啊？得你係咪願意繼續咧傳福音咧？就喺嗰度停咯，係嘛？所以咧就好清楚咧，由舊約咧一定要睇到新約，3次問佢咪喊晒咯，係嘛？跟住咧就唔好互相望，唔好比較啊！唔好比較㗎啦，咁所以係咁樣啦。上帝睇得起彼得㗎，即係教會管理official 嗰啲俾佢。但係細心照顧瑪利亞嗰啲咁嘅嘢咧，又醒目咁肯定所愛嘅門徒約翰啦。誰曾用手心咧就量嗰啲海成個海洋地球最大部分，你喺咧太空望落嚟嘅時候，係乜嘢佔最多啊？水。呢啲所有水在上帝嘅手心度係點啊？可以量咯，夠啦！上帝隻手大唔大啊？梗係大啦！上帝創造噶嘛，喺手心嗰度啷下啦，都唔會超出個範圍。叫佢停咧就停啦，係嘛？幾咁犀利啊！命立就立，叫停就停。佢用咩啊？用虎口大唔大啊？哇！我哋虎口咁細嘅喎，虎口咩啊？糧倉添，有啲係唔係我懶近添啊？得，或者佢個原文意思係咧勁啊大用咩啊？星斗嘅量咩啊？呢個塵土大地啦，又拼令山令全部都講晒咩啊？講咗上帝啦！一講到上帝嘅時候咧，講到咩啊？講咗上帝，講咗耶穌基督，講到咩啊？13節開始講咩啊 ？Holy Spirit 啦，耶華嘅心係個靈睇唔到嘅，跟住邊個咧就做得謀士邊個做謀士？邊個教佢啊？有冇教㗎？冇啊！佢咪三一真神合一噶嘛？有冇想商量啊？冇啊！魔鬼就上嚟話我都想上去，俾人哋希伯來書踢佢落去話咩啊？你係咩啊？被造嘅上耶穌基督咩啊？生成嘅係啦，呢一句咧就魔鬼兩樣嘢咧頂唔住。第一樣嘢咧提佢，喂，你唔係彌賽亞喎，你唔係高末者，你係被造嘅喎，唔係生成嘅喎。第二句咩啊？耶穌嗰啲寶血咩啊？連你都救到，洗淨嘅，哇！魔鬼call 撈嘢啦！呢兩樣嘢佢就反面嘅，佢頂唔住㗎。所以你試念諸靈咧，聖經講一定咪問呢兩樣咯，係咪承認咧？耶穌基督咧就係基督受膏者係生成嘅咁咧？彼得就講係啊，咁咪得咯。跟住問係咪基督嘅寶血咧赦免一切嘅罪？哇！魔鬼頂唔到，去揾人墊屍體㗎嘛？一問佢咪反面㗎啦。所以你在夢中有嗰樣嘢，如果你清醒嘅時候，或者遇到啲鬼嘅時候咧，問佢咧就知道係咪邪靈。一有邪靈嘅時候，淨係背咩啊？兩樣嘅啫。主禱文，主禱文同埋咩啊？你急得嚟就識呢兩，因為其他你都嚇到唔識啦，係咪？全世界都咁噶啦，即係最熟噶啦。但呢兩樣你其他你唔熟噶啦，有啲再熟啲啊，背埋咩啊？我哋教會咧，使徒信經，使徒係啦，使徒信經3樣噶夠噶啦。其他嘢唔好諗，諗得嚟咧，俾佢嚇一嚇你唔記得噶啦嚇。嗱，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就係咧冇得商量嘅，因為上帝三一真神咧就互相噶啦。神嘅靈行咗嗱天地萬物咧混對黑暗，上帝聖父啦的靈 Holy Spirit 咧運行在水面上面，上帝説就耶穌嘅道啦嘛，命令啦嘛，有就有啦，就係呢個三一真神啊嘛。咪講咗啦，呢個 Holy Spirit 啦，教導佢冇嘅三一真神嚟噶嘛。可能我哋係點啊？認下低位先得㗎。我哋人係咩啊？水桶嘅咩啊？下面一滴啦，下面嗰度講完上帝之後咧，就講到可能萬有咩我哋咁又微塵啊。所以啦 Esther 有時祈禱嘅時候咧，我哋係微塵裏面一粒有乜有乜講嗰啲都有聖經基礎㗎，真係微塵嚟㗎上帝能夠舉起咩啊？講到上帝嘅大把嘢啦，舉起咩啊？仲可以乜嘢都係啦，喺度有乜嘢咁，但係咧對佢嚟講咧，你嘅海島係咩啊？巴別塔高啊！上帝點啊？我們落去咩啊？睇下佢，你以為接近上帝好高，上帝話咩啊？有排未到啊！你我落去睇下先，睇唔清啊！天通天喎，冇用嘅人咧就錯亂去咁所以人唔得噶。
你話黎巴嫩啊，肯定黎巴嫩最繁榮、最靚，黎巴嫩香柏樹夠唔夠燒啊？唔夠啊！最繁榮嘅地方唔夠柴啊，最多走獸啊，夠唔夠做燔祭啊？也不啊！中國咧好犀利㗎，試過成萬一萬咁嘅獻俾上帝，係啦，就猶太人咧通常點啊？獻幾隻就得㗎啦，冇咁多啊！中國打仗都犀利啦，長命之嘅坑殺咧趙卒幾多啊？20萬，哇！你邊人哋以色列人你數20萬嚟都冇啦，係嘛？即係佢哋嗰啲打仗嗰啲數幾百都走啦，係咪？所以咧就係中國但係後來中國因為咧皇帝就天子天嘅兒子佢就霸咗耶穌基督個位咯，咁所以咧就係人就唔可以咧就係敬拜上帝，唯有皇帝自己咪叫做淫治，祭祀嘅治，淫治係咩啊？全家殺頭啊！咁所以咧就係咧就令到人就拜唔到上帝，拜咩啊？參天河岳神主牌乜嗰啲搞亂咗啦，所以皇帝好大罪啊！中國啲話自己天子喎，你點話？只有一個係咩啊？獨生子啊嘛，即係一個咩啊？耶穌係啦，你搞亂咗呢個概念咧就唔得噶啦！嗱，萬民在他面前好微小嘅，好似虛無都講多咗，跟住咩啊？虛無都不及，係啦，不及虛無啦，虛空所以虛空咧，原來咧就你鬧你虛空嘅虛空誰比上帝有什麼對虛空虛空咁咧就又用咩同上帝比較？有冇得比較啊？冇啦，冇得比較噶啦，冇得比較，係啦，冇得比較啦，好嘛？好咁今次請阿 Kitty 啦，好嘛？幫我哋讀下咧就以西結書啦，好嘛？你同我解釋下。OK，主耶和華說：我必親自作我羊的牧人，使他們得以躺臥。失喪的我必尋找，被逐的我必領回，受傷的我必前果，有病的我必醫治，只是肥的壯的我必除滅，也要秉公牧養他們。阿們。嗱，呢度咧就講到所有喺舊約嘅先知書裏面彈下就彈咗邊個啊？頭先就彈咗咩啊？三一真神。呢個彈下就彈咗咩啊？約翰福音第10章咧，一講到牧羊人，我哋咧彈到邊度㗎？約翰福音第10章，耶穌話我是羊的牧人，我是好牧人。盜賊來咩啊？又偷竊又殺害啦，又毀壞啦。我來了是叫咩啊？人得生命，得生命，得豐盛，得更豐盛。邊個講道講呢句啊？邊個講道？你俾我牧師冇提，我又去提添。冇。佢又提咗，我來了叫人得安息提咗嗰度。安息嘅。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好啦，呢度咧就講到咧，邊個係我哋嘅羊啊？我哋牧羊人係邊個？係耶穌咯。耶穌話我咩啊？親自就咩啊？自己咯，自己有邊個啊？耶穌基督咯。仲有邊個夠膽講親自啊？耶和華說咩啊？我必親自作我羊嘅牧人，因為咧你們的上帝同神關係好翻啊嘛，使他們躺臥咩啊？加翻落去詩篇23篇躺臥在咩啊？青草地上，係啦，可安歇嘅水邊。一講到水，我哋通常講咩啊？活水，好座流出嚟嘅活水，飲咗之後咧就永遠不渴，直湧到永生。係我哋講呢啲㗎，我哋屬靈人嚟㗎嘛。講下咧，我哋咧就上天堂㗎嘛，係咁樣嘅。你唔講呢啲，諗埋晒啲世俗嘢就點啊？就問水咯。你個心係點啊？諗上帝嘅嘢你咪升天咯，咪同上帝一齊咯。諗埋晒啲衰嘢，諗埋唔好嘅嘢，被提啊點啊？幫唔幫到你啊？幫唔到你啊！即係突然間要 rapture 嘅時候，突然間咧就被提嘅時候咧，我哋走晒你翻去教會牧師，我留餅帶俾你啊！哎呀，我哋被提啦，你自己咧小心出去啦，因為咧剩翻落嚟嗰啲都係咩啊？驚人惡人鬼被提嗰啲你都知道，肯定有咩啊？非男唔係是男信女啦，你出去個個對住你笑，跟住點啊？嗰頭咩啊？背後政府捉你啊！你真係㗎，你好似咧Left Behind 嗰幾套書，哇！咁你小心啦嗱，所以我哋咧就一定個心啦，你保守你啲心性，我一齊。上次阿 Kitty 祈禱咧，
就應該話，因為一生嘅功效由心發出，由心而出，係啦，咁啊記熟咗。因為我哋通常講咧就係要裡面咧係用咩啊？神嘅話就直湧到永生咯。咁嗱咁所以咧就係咧，耶穌基督嚟係咩啊？叩門，係啦，尋找咩啊？尋找亡羊。咁所以咧就係16節咩啊？失喪嘅咩啊？靈必尋回，必尋找啦，係嘛？被逐嘅要點啊？被逐巴比倫的領回，又乜嘢啦？被逐的領回，受傷的醫治啦，受傷嘅點啊？受傷的包裹。所以你同我要點啊？要學邊個啊？主耶穌。Good Shepherd，呢個咧就以馬內利堂有個叫做咩啊？善瑪利撒，撒瑪利亞人。係善瑪利亞叫做咩啊？木愛堂。木愛堂。係啦，就嗰個意思包裹啊嘛。OK。就木愛堂啊，就嗰個意思係撒瑪利亞人啊，就係呢有病嘅點啊？得醫治咯，咩耶穌基督咯。但係點解有啲會肥啊？有冇啲雀知唔知道㗎？點解其他雀就餓死㗎？因為個口點啊？大，跟住咧就個媽媽打蟲翻嚟，次次都點啊？俾佢咯，俾佢食，搶人哋嘅嘢食。跟住咧就有啲仲衰啊，將嗰啲幼細嗰啲點啊？推出硬出個籠，硬出嗰個巢就跌死啊！咁樣有冇啲咁嘅嘢啊？咁所以要點啊？冇肥啲話，除滅咯，除滅。上帝係咩啊？公義嘅上帝啦，牧養所有嘅人咯，明唔明啊？所以咧，你唔好諗住肥啊，有乜嘢借頭借路咧就霸咗人啲嘢獨食啊！就乜嘢啊？在神嘅面前咧就係難得天堂嘅福氣，唔係話獨食難肥啊！難得天堂嘅福氣，上帝咩啊？天堂係啦，你自己霸住嚟食物，我必除滅啊！所以你唔好以為咧就鬼鬼骨骨咁樣攞多啲着數咁樣，上帝唔中意嘅。你一定要上帝中意咩？好人好羊。但你其他嗰啲搞鬼骨骨嗰啲咧，我必咩啊？除滅啦！除滅肥又壯嗰啲咩唔掂嘅，唔好諗住自己好掂唔得嘅，上帝唔中意嘅。記住啦，我哋人生嘅當中都要點啊？學習咯，係嘛？學得到嘅時候咧，就上帝醫治我哋，幫助我哋前果我哋嘅傷領回我哋得嘅尋找我哋咁搞掂失喪嘅得着咧醫治尋回咁咯，明唔明啊？所以一定要做噶，唔係咧就你讀咗聖經咧就冇運用噶啦。咁學完咗之後咧，你同我做個好人，好人就得咩啊？福氣，跟住咧福杯滿日就點啊？將啲福氣點啊 ？Be the blessing of others， 身邊嘅朋友得着，家人得着祝福啦，係一定要咁做噶嚇。好，咁咧就好嘛 ，David 同我哋讀咧就係第5嗰度咧。偶像是匠人鑄造，銀匠用金包裹，為他鑄造銀鏈。窮乏獻不起這樣供物的，就揀選不能朽壞的樹木，為自己尋找巧匠，立起不能搖動的偶像。你們豈不曾知道嗎？你們豈不曾聽見嗎？從起初豈沒有人告訴你們嗎？自從立地的根基，你們豈沒有明白嗎？啱咩？最後挑戰我哋咯，唔明白咩？但係世界上嘅人唔明白嘅人多唔多啊？多啊！幾多偶像啊？包咩啊？包金又銀啊！哇！不過呢度得罪好多人啊！有幾多個面㗎？4面。係啦，話你講啊？點啊？係啦，冇錯啦，4面啊，又乜又乜，攞個罩整住，哇！乜嘢咁樣？有啲銀啊，鑄造啲銀鏈啊，咁樣。喂，有啲冇咁多錢嘅，就做咩啊？揾個咩木啊？有啲揾下揾唔到嘅，我都冇咁啦，就係咩啊？以色列冇啫，而家咧就世界上面好多人咧就去邊度揾啊？海邊啊，石頭啲木浸完水嗰啲好硬嘅，飄嘅牛喺嗰度加工啊，點啊？容易快啲做偶像啊！嗰啲木好硬啊，不能朽壞嘅樹木啊。如果你不能朽壞樹木咧，就都幾貴嘅。係嘛？我哋中國咧有啲嘅木咧做棺材嗰啲啊，點啊？貴過咩啊？柳州木。柳州木咧就普通噶啦。杉木。唔係都唔係。咩木啊？咁牧師。即係叫啲咩木啊？嗰啲黑色嗰隻咧。而家啲三星堆啊咩地方好似揾到黑色嗰啲木啊？咁就唔知啦。黃金啊，
因為佢點解佢係喺嗰啲嘅下面咧沉咗喺嗰啲嘅污泥嘅當中，再俾嗰啲嘢咧就係漚佢，漚完咗之後咧就叫做金咩啊？金咩木嗰啲喎？係啦，嗰啲咁嘅木咧貴過黃金啊！做棺材嗰啲檀香。檀香木。我覺得都唔係嗰啲咩藍咩啊？我唔記得咩木，因為我冇諗嗰啲嘅。我諗燒咗上天啊！冇諗嗰啲好貴嘅，仲貴過黃金嘅嗰啲木，好大塊嘅咁樣。即係到咗而家都即係幾千年咧都唔變嘅嗰啲，有冇用啊？冇用，做偶像啊！挑選不能朽壞，嗰啲樹木有咩用咧？我哋好感恩，我哋挑選咗個咩啊？你啲聖者不見朽壞係咩啊？耶穌基督咯。死亡不能夠令佢朽壞佢咩啊？復活嘅主咯。係嘛？你揀偶像你梗係死啦！揾呢個好識挑黑嘅有咩用咧？立起咧不能搖動嘅，咁你嗰啲嘅偶像啦，咁所以咧就上帝同偶像嘅比較好清楚啦。所以咧就我哋拜唔拜嗰啲啊，千祈唔好去啲廟啊，去到咩地方咧？點解嗰啲咁邪咧？多人拜佢又點啊？魔鬼中意係咩啊？中意人拜噶嘛，特別陰陰濕濕咁樣叫你帶落咁，哇呢個好靚噶，你跟我落去地下室啊嘛，嗰啲千祈唔好去，因為嗰啲地方咩啊？邪靈所在啊，冇陽光冇成，你係以為好嘢啊正啊咁樣啊，帶埋你去算命冇咩話你就交咗俾佢咧，你難搞，千祈唔好去特別東南亞嘅地方咧，就最好咧就跟旅遊社或者有人帶住你，唔好到處亂供噶，供話俾人捉咗啊大鑊啊，俾嗰啲咩偶像嗰啲乜嘢。入咗邪迷嗰時好難搞噶，咁又要好長手，咁牧師都會幫你搞嘅啦，咁長手尾啊，冇謂搞咁多嘢小心啲啊！特別東南亞嗰啲國家嚟到係偶像多，好多地方咧就前面有整碟嗰啲祭鬼嗰啲咩雞蛋花啦，又黃有咩嗰啲碟嗰啲千祈嗰啲地方你見到咧就避咗去噶啦，有好多嘅花園嗰啲地方咧，一嚿嚿嗰啲門咩嗰啲柱咩柱像一個個鬼仔托住咩嗰啲咧，都係咩唔係好嘢嚟㗎你見到嗰啲地方咧，有呢啲咁嘅嘢咧，就係差唔多要借頭借路，要走㗎啦，避咗去啦，冇嗰啲地方危險嘅。好，今日都要同我哋到第6嗰度我解釋下。上帝坐在地球大圈之上，地上的居民好像蝗蟲，他鋪張穹蒼如幔子，展開諸天如可住的帳棚。咩？所以我哋睇得到咧，地球係咩啊？係圓定方㗎？圓啦，因為上帝坐在咩啊？大圈之上。大圈啦，有冇大氣層啊？有啊。所以而家咧，所有嘅電訊就靠乜嘢咧？就係可以咁快咧，靠大氣層嗰個咧，折射翻落嚟咯。一出去嘅時候折射翻落嚟，咪成個地方咪傳得快咯。全部而家科學咧就好咩噶啦，靠晒咁樣噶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好多嘢咧就講晒。如果你係睇聖經細心嘅時候咧，根本你好多知識嘅。不過好多人睇又點啊？冇細心嚟到研究咯。其實講咗好多嘢，唔係話嘅嗰個寫出嚟嗰個咧就寫得出嘅嘢係咩啊？寫下嘅時候咧就上帝個啟示係令咩啊？佢寫咗啲嘢，佢自己都咩啊？未必明係啦，但係我哋後來到咗而家咧就明啦。特別咧睇到啟示錄嘅時候咧好多嘢咧去睇到，但係點啊？佢唔會明噶。點解有鐵器又要噴火嗰啲咩？天又飛嚟飛去，而家都未有，但係遲啲會唔會有啊？肯定有啦，垂直升降嗰啲嘅嗰啲戰士咩隨時都會咩有啦，而家啲無人機，但以後咧就會唔止無人機噶啦。F3都係啦，嗰啲咩飛鞋嗰啲就殺啦。垂直。中國咧，中國嗰啲兩隻啦，一隻叫做咧就係咧巡邏嗰啲係狗啦，但係戰狼先犀利打仗嗰啲戰狼嗰啲狼唔夠膽出嚟巡邏嗰啲，哇！一群戰狼咧100隻放出去，你都點啊？你都頂唔住啦！真係，所以咧就打仗咧就點啊？而家唔打地面戰嘅啦，而家全部一打咧又轟嘅時候咧，又捐又乜，三線又地又去，天空又去。地面都捐樹林啦，乜嘢似都咩？嗰啲狼咧，而家巡邏係噶啦，幾多狼唔夠膽俾你睇啊！睇到啲狼咧跑步咁嗰啲，哇！上樓梯嗰啲咩動作靈活到點啊？靈活到你唔夠佢快㗎，驚唔驚啊？去攞槍，去攞乜？
最後裝埋炸藥，哇！一隻狼將對喺城市裏面係點啊？喺啲牆角嗰啲地方捐兩捐出嚟，你點啊？完全冇得防守啊！天空又嚟，下面又嚟，各樣嘅嘢咁啊嚇死你啦！好，咁咧就今次 Kitty 咧幫我哋到第7嗰度好嗎 ？OK， 他使君王歸於虛無，使地上的審判官成為虛空。他們是剛才在上，剛才種上，根也剛才扎在地裏。他一吹在其上，便都枯乾。旋風將他們吹去，像碎秸一樣。那聖者說：你們將誰比我，叫他與我相比呢？相等呢？你們向上舉目，看誰創造這萬象，按數目領出，他一一稱其名，因他的權能，又因他的大能大力，連一個都不缺。阿咩？呢個咧就主耶穌基督啦。所以地上嗰啲嘅王咧，而家好多離開聖經各樣嘅嘢咧，係用咩啊？用虛無同埋咩啊？虛空係咪？虛無虛空頭先講過啦，唔掂噶啦。所以你啱啱呢度種嗰樣嘢，我講過啦。上帝嘅吹氣，上帝審判嗰啲咧，唔係嗰口靈氣 Holy Spirit 係咩啊？一吹落去就點啊？枯乾凋謝又咁樣。好像咩啊？碎秸又如咩啊？糠秕被風吹散，惡人在義人的會中，4個字咩啊？也是如此。哎呀，要用翻，要背下喎。也是如此。因為我哋個詩班唱幾次喎，每年唱2次嘅喎。也是如此。也是如此啊！因為詩篇第1篇係咁噶嘛。好似啲碎秸咁樣，冇米谷啦，冇生命嘅基督徒就好似咩啊？冇米谷咁樣吹咗咩啊？糠秕一樣啦，被風吹散啦。惡人在義人的會中也是如此。呢個咧就係咧好感恩咧，就係我哋黃飛賢老師咧就作得咁好咁我哋都要練一練啦。而家好感恩咧，有 John 喺度彈下琴，咁我哋咧就好啲。不過啲都係要練噶啦，大家都要加啲啦，因為咧好多長者嗰啲咧就以前咧就好夠聲，係咪？好似黃飛賢師母咁樣Amy 而家好似都細咗聲啦，係嘛？係嘛？咁所以大家要加把勁㗎啦，係嘛？如果唔係到時咧就人多，但係卻係咩啊？未必有聲㗎啦嚇。咁到時咧就係唱咩咧？就係鼓勵大家互相勉勵，係嘛？冇人同上帝比得到嘅。呢個就係上帝的權能所以咧所有審判樣嘢唔係只有唯一一個審判係咩啊？係上帝啊！其他嗰啲咧啱啱插上去嘅生長嘅冇嘅碎秸咁樣過眼咧就係咧係完全咧凋謝衰殘㗎啦。所以我哋睇得到咧，唯有萬象咧，上帝領出嚟嘅時候稱其名咁亞當夏娃，上帝叫嗰啲動物嚟到佢前面咧，俾佢咩啊？命名即係等於咩啊？降服在他腳前叫佢咩就咩，我哋叫老虎。英文嗰邊叫 Tiger， 咁咪搞掂。Tiger，佢就聽晒啦。俾佢名就係你屬於我噶啦。咪俾命名咯。就係咁啦。好，David 同我哋到第8嗰度好嘛？你豈不曾知道嗎？你豈不曾聽見嗎？永在的上帝耶和華，創造地極的主，並不貧乏，也不困倦。他的智慧無法測度，疲乏的他賜能力，軟弱的他加力量。就是少年人也要疲乏困倦，強壯的也必全然跌倒。但那時候耶和華的必重新得力，他們必如鷹展翅上騰，他們奔跑卻不困倦，行走卻不疲乏。阿們。阿們。咁頭先講過啦，今日上晝食餐嘅時候咁成扎我哋嗰個咧就輔導學嗰個咩白頭翁又喺度啦，祝福嗰個又喺度啦，係嘛？陳耀堂牧師喺度，我哋同工會主席咩翻咗嚟啦。所以我咧就而家咧就冇得站台啦，因為佢同我同台食飯去做翻主席我係acting 嘅啫，代主席係啦，代主席係啦，咁佢都走咗幾個月啦。
咁咧就係啦，佢翻嚟啦，咁係啦，全部都喺晒度。咁非常之感恩啦。呢個咧就係佢講得好好啊，林語堂。陳耀堂牧師嗰時，我哋有次咧就係係嘅退休會。隻老鷹啊嘛。會出啦。我記得嗰次係咪本來係請咗梁燕成定邊個係咪啊？我唔記得請咗邊個。嗰次唔係，嗰次唔係嗰次係請佢，不過只不過佢話佢要講完，跟住唔知要翻教會，翻教會，都係講請佢嘅，係佢。嗰次緊張到我，係佢。突然間佢講完話嘅，可能安排唔到，話嚇到我，你點搞咧？我要講翻教會有佢，就咁啲。係啦，佢哋講個鷹真係好深刻印象。脫咗毛之後咧，又再重生，再想走過，有翻多幾多年係嘛？所以咧就係咁噶啦，重新得力啊，展翅上騰，翱翔啊！因為咧就我哋最近唱咩歌咧，就聖靈嘅風啦，帶領住我哋疾風咁樣。疾風係啦，我哋奔跑啲嘛，不困倦，行走咩啊？因為我哋嘅腳步平安嘅，因為咩啊 ？Good news 嘛，去傳福音啦嘛，幾咁開心啊！所以呢一章你話係咪好多嘢啊？全部都新約用晒噶啦！如果你話你呢四呢以賽亞書40章你唔識咧，睇唔明咧，咁你新約又點啊？基本上唔多掂噶啦，係嘛？全部講耶穌基督嗰啲嘢，你完全都係嘛？如果睇到之後咧，就可以咩啊？重新得力啦！但我哋等候耶和華噶嘛，使唔使驚啊？係嘛？一齊嚟去努力為主作工，同埋我哋教會好感恩啦！啱啱咧，我哋又話缺錢嘅時候，上帝點啊？又俾少少錢我哋，等我哋有啲信心啦。又缺呢樣嘅時候，突然間又做有呢個事工喎，係嘛？咁啊好感恩。我哋需要有顧問嘅時候咧，李炳哥牧師又過嚟咧，又過嚟嘅鼓勵兩句啦。咁希望咧就係即係依靠上帝啦，一同努力，同埋咧真係㗎，你世俗嘅嘢。肉體嘅嘢都會咩啊？凋謝衰殘，咩位你總之用好多名詞都係噶。唯有咩啊？神嘅話係咩啊？永遠立定，堅立係嘛？咁所以我哋咧就追求咩咧？好明顯啦，梗係咧屬靈嘅嘢啦。其他嘢唔好嘥時間啊！真係你搞咁多嘢冇意思嘅，係嘛？咁啊相當之感恩。係啦，今日咧就係相當豐富啦。好。牧師，你漏咗一節定27節？係咁啊，講埋27節係第。呢度26咗，仲有28啦，冇啦，27節。雅各上面，雅各係啦，講以色列嗰兩個地方啦。係啦，27係整漏咗雅各啊！嗱，以色列人亞支亞佐又話咧就呢樣嘢道路又隱藏行唔到清唔清楚啊？盲都睇到上帝嘅要求啦。上帝會唔會話嘅話我好慘啊？我有神逼迫人哋擄掠我啊！但係又睇到佢自己就對人點啊？唔夠好啦，係咪？所以咧就係咧，為何說咧我嘅道路咧又話隱藏其實上帝係點啊？清唔清楚啊？好清楚噶啦。行點樣行？你施洗約翰都講得好清楚噶啦，所以我哋嘅心要點啊？天國近了，需要咩啊？悔改開始，悔改之後預備咗上帝嘅道係點啊？入到嚟，同埋我哋將裏面有足夠空間容讓咩啊？聖靈動工咯，係嘛？其實上帝嘅路咧，俾以色列人咧，俾世人，你清唔清楚啊？好清楚，以色列如果你受到冤屈咧，上帝知唔知啊？會幫你噶，但係你唔好咧就自己受冤屈，你又點啊？冤屈其他人，係啦，咁所以我哋知道咧冇得推噶啦，上帝嘅道路咧向以色列人清唔清楚啊？清楚。重唔重複啊？不斷重複啦，你睇撒迦利亞書嗱，今日咧就頭先咧就係我喺到家庭教會嗰啲啦，咁啊啱啱咧就直播緊，好似話好多人睇嘅咁咧就係咧。BC 論壇咁啊講咧就係咧撒迦利亞書，下次啱啱講到咩啊？11章，佢又啱啱咩啊？今日講11章咯，咁啊下次到我哋團契牧師又啱啱今日11章你有冇睇到啊？我 send 咗啲
send 咗啲相俾你啦，咁啊啱啱咧11章咁咪講啦，哦，OK 撒迦利亞書咁啊，但係重唔重複啊？重複一唔一致啊？一致但係3番4次以色列人係點啊？睇唔到。好似士師記係點啊？有人幫完佢之後咧，就乖咗一陣，跟住點啊？轉頭點啊？又再犯罪。罪啦，所以又係咁樣啦，冇隱藏嘅，上帝好清楚要佢哋點樣行咧，好清楚噶啦不過咧就以色列人以色列咪就係我哋咯，雅各咪咩啊？咪我咯，係嘛？就做錯咗咯，又話只個你上帝叫你梗係教會侍奉噶啦，個個都搏晒緊嘅時候。你唔侍奉咩？啱唔啱啊？好清楚好清楚教會事工噶啦，咁啊大家一齊努力，咁啊為主作工所以冇得推雅各就係協和教會係咪？咪以色列協和教會上帝知嘅，真係嘅，一樣不缺咁啊第26節話咧就使到我哋大能大力，連一個都不缺，一個都唔會丟棄嘅，但係你要咩屬於主嘅咯。阿咩？多謝。係好清楚應該清楚噶啦。阿咩？好，咁咧就我諗今晚咧就七七八八啦，好感恩。咁大家祈下禱啦，即係我自己一個心願咧就係咧，中國教會咧就唔好話嘅，又有家庭教會有咩三字教會，其實咧南京神學院嗰啲都好多好用心嘅，好多，因為我去開咗2次會，一次咧就喺我諗20年前，一次咧就最近2-3年前咧都去咁佢哋個個都係好，其實都好多好用心嘅。一個牧師有時候咧睇好幾間教會咁樣都好辛苦嘅，都係好即係好忠心嘅僕人啦。所以咧無論家庭教會今日見到好多啦咁希望咧亦都係我返中國都冇乜事啦因為啲相咧。我都曝光㗎啦，冇辦法啦要我出嚟唱歌咁咁我都唱歌佢哋啲相咁唔緊要啦同埋頭先個論壇咧佢都傳播嘅會播映嘅，咁我都唔緊要啦我哋為主嘅緣故咧就即係預咗一個咧受苦犧牲嘅精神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其實我係愛國嘅，我唔會話嘅又搞乜嘢，我唔係搞嗰啲嘢嘅。咁但係我亦都唔會怕咯，係嘛？咁我哋教會都係嘅，我哋比較政治係中立但係我哋都跟聖經咯全部講嗰啲都係聖經嚟嘅好嘛？咁就祈禱咯，好嘛？好，我哋大家一齊感恩慈愛嘅天父，多謝你啦！咁亦都好感謝咧，就李炳光牧師喺我哋當中咧係咁大年紀，但係咧咁有力量嘅嚟到係正道求主嚟到保守我哋，俾到我哋咧常常感恩嘅心嚟到依靠上帝。同樣地咧我哋咧就好似李炳光牧師咁樣，哇！原來好多年前已經有呢個心願，係好艱苦地咧基督少年軍嗰度咧用咗咁多力，慢慢咧到咗而家咧，仍然咧喺當中有幫手有策劃嘅。求主耶穌都俾到我哋咧，亦都同心協力嘅為主作工。我哋睇到咧就係潘應球牧師都年紀好大啦，亦都係兩位牧者都年紀大，但係都係有咁嘅心嘅時候咧，好難得啦。我哋好多教友咧睇翻咧，其實好多都係上咗天噶啦。咁我哋唔係話有啲咩感慨，但係我哋知道有日咧，我哋都同佢團聚嘅。而求主嚟保守我哋，在世嘅時候咧就要珍惜，就要為主作工。亦都好感謝主咧，看顧我哋嘅教會，俾到我哋教會咧喺各大福音機構咧關係都非常非常好。今日咧啱啱上晝恩福啦，跟住有家庭教會咧，我哋咧 BC 論壇啦都係有份嘅。遠東廣播嗰啲嘢都有份啦，恩宇亦都有份啦。咁所以我哋咧正主亦都好多啦，咁亦都感謝啦，求主嚟到引導，俾到我哋咧都係盡力參與，互相嚟到鼓勵。有願主耶穌基督繼續帶領我哋嘅前路，俾到我哋開心作更大嘅侍奉。仰望祈禱感恩交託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名字，阿們。我哋一同領受祝福，願三一嘅真神聖父聖子聖靈嘅喜樂平安智慧醫治引領能力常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